咩味？腥味。點解有腥味咧？個肉又甩咗隻牙喎，真係啲白成日甩牙嘅。我張圖先啦，跟住斟杯暖水攞下口，啲血喺度。甩邊隻咁先？啊，下邊嗰哇，前邊仲有一粒嘅咩？咪甩咗啦咩你？有冇甩過啊？有冇甩過啊你牙？好似。前邊喎，前面甩，你咪甩晒㗎啦咩？會啊。你去普通嗰間嘢先。睇下啦，有冇血啊？哇！影相。今次點打電話咩？打機打甩牙又。準備。嗰個嗱好啦，咁啊頭先咧甩隻牙啦，咁啊就奇怪嘅，一路前面都甩嘅，跟住發覺咧呢排頭先跟住睇翻張相咧，我高頭，我高係唔使咁高，低翻啲咁低係啦，睇下先嗱變咗咧佢有啲白色尖張咧，應該係隻眼咧出緊嚟嘅已經，所以咧下邊隻眼咧出緊嚟咧頂嗰隻架出嚟，即係甩咗出嚟啦。啊！呢隻咩嚟㗎？做咩咧？呢隻咩？幾點？即係話你有鋪。睇下我一鋪㗎咋。快慢嘅一鋪咯，快可以兩鋪啦。